就試下換下行車記錄儀呢個線。一齊嘛？哎呀！咩？幫手配樂啊，配音啊，乜都係啊！唉，哇！使唔使翹到咁啊？翹咗咁多圈嘅佢。係咯。使翹咩屌？買咗條新嘅線返嚟，有個車 cam。首先試下 work 唔 work 先，其實插咗入去泊車，試下 work 唔 work 喎。應該查一陣試下，應該 OK 啊。好啦 ，work 嘅時候就擺好呢啲線咯喎，熄車。然後咧，咁咪擺咗啲線咧，陣間先塞翻好啦。因為呢嚿又擺翻落去啦，呢個係 airbag 嚟嘅。睇下慢慢由啲對翻個位，吸翻住佢。對翻啲線入去。好啦，條線已經擺好啦，收埋咗。咁樣，我哋試下泊下車得唔得？一陣，睇自己會唔會開？誒，自己會開喎。好，度翻個靚位。OK。